因為咧佢將成一支嘅水光針劑咧加入去呢個cushion入邊，所以佢唔單止係一個普通嘅 cushion，佢仲可以幫你做一個養膚，然之後仲然之後皮膚係唔會乾嘅，係有種水係啦，我覺得係水光肌嘅效果係，而且咧佢咧係都唔使你自己去選顏色嘅，佢係得一個色號，會根據你皮膚嘅溫度啦，即係變成適合你嘅顏色嘅，非常之好。仲有呢個係屬於一個修復氣墊啊，所以我哋做完醫美之後咧，皮膚有傷口情況下都可以使用佢嘅。係啦，佢仲有帶呢個防曬指數，係啦，一般咧做呢修復氣墊咧，即係你做醫美嗰啲就唔帶防曬㗎，但係佢有帶咗防曬嘅，防曬指數咧 SPF 50，然之後3個加，其實咧係非常之夠嘅。仲有呢個我哋有個移動式嘅化妝台咧，因為佢加咗2個呢個，咁紅色呢個係咩咧？係紅色呢個咧係加咗嘅，呢個係加咗外鼻體，唔知啊？佢係維他命 E 或提取出嚟嘅外鼻體嘅呢個唇膏啦，佢唔單係可以唇膏用，都可以係用喺呢個腮紅度做呢支啊兩用式。如果你皮膚呢種唇膏即係唇部點解有時會起啲死皮啊或者好乾嘅話，因為有外鼻體嘅成分入邊啦，主要係用膚。我係第一次聽咧，即係喺唇部咧，即係會有加外鼻體成分喺入邊嘅。佢咧幫你皮膚嘅呢個細胞再生啦，所以你啲死皮啊或者你啲唇部比較乾嘅話，會好快會變得好滋潤嘅。仲有下面呢個咧係咩嚟嘅咧？佢呢個係遮瑕膏嚟嘅，好似我哋平時係啦，係真係好好推，我未試用咁好推嘅遮瑕膏。咁之後嗰啲一好乾好結㗎咁樣。佢呢個遮瑕膏咧係咁樣點喺度啦，點少少啦，然之後咧用佢嘅呢個粉撲啦拍下咧，佢就可以把你嘅黑眼圈啊會遮得好好啊。仲有你皮膚入邊有啲瑕疵啊、啲斑點啊同埋啲痘印啊都會遮得好自然嘅。呢個真係超好用，即係咧佢可以 hold 到個妝成日啦。咁我自己混合性皮膚啦，我個 T 字位係容易出油，但係佢都係 keep 到唔會話好出油，可能因為夠保濕啊。係啊，夠保濕係高度保濕，你會 feel 到成日咧個妝都係 keep 到好水光感，係啦，好水光感係好似咗貼妝到不得了。即係我係已經好中意啦，又係真係有經驗嘅感覺，因為其實用咗其實好多唔同類型嘅產品啦。你話有經驗嘅感覺其實真係唔係話款油啦，但係呢個真係用完之後真係堅經驗啊，好正，我真係極力推介，我覺得真係好正，用咗好多次好正。佢一嚟咧同我講呢個真係好正，我一嚟講我呢啲冇嘅呢度咁樣，不如我得翻一個，仲擺喺個暗角位。因為呢日咧我想攞走，因為剩翻一個，我諗住攞走。我自己好好彩可以有一個意思。你真係算啦，其實之前咧係前面嗰一批嚟咗少數，我哋因為品牌方同我哋講咧。